我哋介紹巴士同埋的士啦，咁同埋小巴咁我哋就介紹咗呢架的士就係紅色嘅，咁我就搣爛佢。暴力啊！暴力係解決唔到問題啊！你帶咗 coupon 送幾錢啊？K54咯。跟住係邊度落車啊？信去咯。跟住咁呢架的士咧，就係同我上次介紹嗰個賣攤兒等我一陣。佢帶佢仲整過收我哋街市，收翻出嚟揾飯嚟，一邊一樣。翻去街市入面，佢話我帶你入去多街市捷徑嚟嘅，其實都唔係一樣。咁多人啊街市。咁就係呢一格啦，上次介紹過呢一格，呢一格啦。咁即係呢三格啦。咁即係加埋呢三格的士啦。你要龍嗰啲？唔係啊，係有啲龍嗰啲。咁第一格就係呢一格啦。咁第二格就係藍色的士，第三格咧呢個厚啲嘅。咁我哋就介紹咗呢架巴士係唔知咩嚟。唔係佢飲焦糖㗎。係啊，就齋啡嘅。咁要咩咯？哇！試下焦糖。係等我一陣啊，大細家。佬，我買嘅係要古卡村啊！我唔知你要咩啦，下次同你。陣間食個蛋撻嘅仔，你食咗未啊？食咗啊！膠剪咧，我要剪嘢啊！乜嘢啊？膠剪咧，我要膠剪啊！喺呢度啊，仔。誒？點解你喺度嘅？你點解打喺度嘅？咁呢一個咧就係咁樣出嚟嘅。咩啊？做生意嘅喎。我咧就要拎呢個膠剪啦。姐啊！唔係姐姐。冇啊！你邊個啊？你試下而家用聲。進啊！冇啊，進嚟嘅咩？有咯，你自己加入去而家。頭先係阿進嚟㗎，大表叔啊。係啊。咦？爸爸有啊？爸爸有，你問爸爸攞電話嚟，攞爸爸電話嚟。你攞爸爸電話嚟。佢個呢個。呢個咧就要係咁剪出嚟。咁呢個咧就係應該係城巴啦。你同佢傾咯。都冇耐性。咁呢個咧就係咁樣放出嚟啦。要用力㗎，唔係講少啊！要用力㗎。咁呢個咧就唔知點樣拆啦。原來老婆有咗你知唔知啊？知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！你點知啊？咩啊？咁呢架咧就係城巴啦，又。你買古卡磚啊！我都唔知古卡磚係咩嚟。嗰啲買咗一嚿喎。我有啊！你960 in China。 771。我唔明佢邊度着燈喎。睇下，攞去睇下。咁呢架咧就係城巴啦。咁我哋跟住咧就係介紹呢架九巴嚟。我唔知係咩巴啦嚇。咁我咧就拆咗佢出嚟先。又係嗰句，暴力係解決唔到問題嘅事。都睇唔到嘅。幾多？買入去唔得。夠啦。同阿妹妹。咁呢個咧就咁樣拆出嚟。咁就都係呢個啦。食咩啊？呢個邊個啊？你嗌佢啊？Hello。呢個邊個啊？邊個啊 ？Hello。識唔識嗌佢啊？食咩食到塊面紅嗰個啊？Hello。呢個唔顧嘛？我都唔知。表嬸啊！表嬸啊嘛，表嬸啊！佢叫你表叔啊嘛。咁咪表嬸咯。咁呢架咧就係去美孚嘅車啦，美孚 X64。咁我哋就睇埋呢架金巴啦嚇，金巴。我就整個金巴出嚟先。
你係食緊咩？慢咁呢個咧就係金巴啦，咁我留翻我攞少少。叔叔有冇咁大啊？呢個爺爺嚟嘅喎，唔係爺爺。你玩嘢啊？佢成日玩嘢。呢個叫姐姐。你叫姐姐先啦。你食乜嘢嚟啊？有啲難整下。咁呢個咧就係唔係買 Tiny 做嘅，咁去8號巴士啦，就去尖沙咀碼頭啦。咁我哋仲有一格要介紹嘅，應該就係小巴呢一格，好 van 嘅小巴。咁搣咗佢先，搣咗佢，然之後咧有個窿啦，搣係佢，搣佢出嚟。咁呢個咧就係咩啦？咁呢個咧就係紅 van 嘅小巴啦，一格係6位，去沙田圍中心啦，咁一個大啲，一個細啲啦。Hello，咁我哋就呢條片就介紹完畢啦，拜拜，下次再見。